耶！我哋嚟到福岡啦，好耐冇嚟過，好似2018年，即係有6年時間冇嚟過。上次嚟咧都係嚟咗3日，最重要都係去咗能古島。今次咧就嚟5日，可以去多啲嘅地方啦。我哋都聽咗好多唔同嘅地方啊，睇下我哋去咗邊度玩啦。第一件事嚟咗麥記咧，就係買咗呢一個咩嚟㗎？土味沙啤，香港就冇應該係啊。咁啊，誠意推介呢個都幾好味。仲有呢個咧？蝦包，蝦包望下個樣先。哇！呢就睇下間酒店先啦。咁就非常之近呢個博多站咧，出嚟咧我諗2-3分鐘嘅路程咧行就到啦，同埋都幾企理下。咁啊呢間酒店就唔係即係特別貴嗰啲嚟㗎啦，你見到入嚟都幾寬敞嘅。呢度咧就可以擺到2個篋啦，直頭。呢邊就有個梳化，都有得坐下，都其實相對上嚟講闊落嘅。咁另外呢度咧就係嗰個洗手盆就擺咗出嚟啦。跟住呢一度咧就哇，原來有一個花灑啦，同埋有個浴缸可以浸浴嘅。咁至於你坐廁咧，坐廁就喺另一邊嘅，都幾乾淨啊。咁啊呢邊就係坐廁啦，咁就分開嘅，乾濕分離嘅。咁就即係喺日本，你知道啲酒店咧就比較即係窄啊、逼啊同埋殘，但係呢間嚟講咧，我覺得算幾 OK。同埋最緊要咩？地點近啊，真係超近啊！我覺得非常之性價比高。其實個酒店大堂咧就好靚嘅，係啊，個感覺就好新嘅。咖啡，Go Go！我哋就係坐呢架鹿兒島本線嘅 JR 咧，就去呢個動物 cafe。其實咧好近嘅，搭一個站就去到竹下站就 OK 啦。即係搭咗一個站，打個冷震就到啦。咁我哋依家就要行15分鐘去嗰度。我老婆好忙啊依家，因為佢要攞住個電話睇住點樣行啦，跟住咧佢又要打機啦，要種花園路都。佢嚟到日本其中一個任務咧就係要打機，打嗰個咩機啊？皮克敏。皮克敏啊！哇，咁大個金喎！黐線嘅，好唔好食咧？唔知。大鄉里出城，我唔知可以售賣機器買呢啲嘢喎，馬嚟喎，全部都。雖然話就話行15分鐘，但係咁樣沿路行啦，有啲風啦，嗰條路又闊又冇乜人咧，其實幾舒服嘅。係啦，終於見到啦，啦啦 Move 個 friend 啦啦撲。咁嗰間動物 cafe 咧就喺呢個商場入邊，其實呢個商場都有啲嘢行下嘅。好啦，我哋今日嘅目的地就想嚟呢間，係啦。雞全部都係雞，可唔可以叫下世界認真組織嚟數下呢度有幾隻雞？啲雞仔咧知道咧有嘢食嘅，跟住我老婆行，你睇好唔好啊？我老婆喺都要我試下，唉，其實冇興趣。哇哇哇！但係好得意嘅。我感覺好柔軟嘅。啊！但係佢其實好溫柔嘅，咁啄下啄下啄下係好舒服嘅，係啊，好搞笑嘅。啊？唔同嘅 OK 嘅。OK 啊。係咪咩都應該要試下？唔係喎，咁又。吔屎啊你！超近距離。咁可以買一啲飛咧，就可以餵啲動物。係。入邊啊？入邊啊？睇睇先。我呢個。哇哇！一隻 apple。哎呦！冇咯，係啊，佢會咬你啊！再嚟，再嚟！哇！
原來有得喐下。咩感覺啊？咩感覺啊？係好輕啊！呢個小朋友，哇！咁大膽嘅你，好勁喎！你咁大膽嘅喂。2,000 years later. 啲牙幾尖喎！我真係好開心啊！好感動啊！係。都會咬喎，係咪？就會咬，所以佢係。哦。做咩？你想食嘢啊？好，請你食嘢好冇？哇！哇！會玩千秋啊！哇！十指元水喎，貓頭鷹，佢望住我，瞓晒覺喎呢啲。我就好驚食喎。哇！呢個啦啦坡都幾大幾舒服喎，冇乜人行，但係咧鋪頭其實幾多下，都係幾舒服下。係啊，大家可以嚟下呢一度啦，就唔使成日去天神啦。天神其實都幾多人，但係就冇呢度咁闊落啦，同埋咁多嘢睇。每一層個樓底都超高，啲鋪頭超大間，即係唔係嗰啲即係商場仔咧就好細間，我覺得好逼嘅，你見。帶大家睇下呢個 food court， 超大嘅，黐線勁大嘅 Vivo。中意跟揼嘅朋友咧，應該會好想嚟呢一度位。咦，我老婆已經行咗去好前喺呢度。哇！呢度如果夾公仔正啊，發達啦呢間。幾大間，夾到你手跛啊！夠唔夠錢先？哇！呢度真係可以玩成日，除咗夾公仔之外咧，入邊有好多嗰啲 game 咧，係啱晒啲大人玩，好多啊！其實呢度係。有啲考反應嗰啲咯，呢度掉波咯，好多嘢啊！呢度避開啲障礙物咯。跟住呢站我哋就去 cafe， 就係一間我老婆指定要去嘅，我哋 book 咗位，但係遲咗到。係。有咩食啊？有開心果蛋糕，但係我唔知仲有冇啦，而家咁晚，因為收唔到。希望有啦，我哋試咗少少啦。其實改後一個鐘，但係出嚟就好近，喺藥苑大通站一出嚟，其實3-4分鐘到啊到。耶！到啦，就係嚟呢一間嘅 cafe。後邊下嚟 reserve 呢個我哋。哇！呢個係咩桃嚟㗎嘛？蜜金啡、蜜金蛋糕，跟住加杯咖啡，20零蚊，呢個30蚊，600嘢。你食先，你肚餓。個底咩嚟㗎？錫紙。
唔係喎，個底應該係木嚟嘅，張台啊，屌靚㗎。影掂咪得咯。今日主力嘅重點啊，今日嘅重點係呢個。我老婆話一定要呢個煲紅茶。開心我關注咗，快啲關注呢個眼鐘。係好多嘅開心果，成個都係。好香喎！食咩啊？我同老婆咧就挑戰高難度，去有啲街邊檔度咧唔識英文就 Google Translate 去落 order。福岡就第二次嘅，因為之前喺台北就都試過嘅，係啦，呢度就見到喺天神嗰度咧就有一間，亦都唔係一間，都有幾間車仔檔可以試啦。跟住我哋嗌咗就一串牛一串豬咯，就試下咯，即刻用炭度燒。有啲火爆得啲腸啊，呢個腸啊，幾好味喎，味道打得好好，有少少辣辣地，似一個咩味啊？麵豉啊，都可能係似啲麵豉嗰啲味。佢有啲關東煮，呢個係叔叔煮嘅，咁後面就用個炭爐喺度燒，咁都幾好生意。如果我哋嚟嘅時候，啲婆婆坐喺隔離啦，左手邊就有個日本人啦，跟住佢就教我哋點樣落單啦，用啲有限度嗰啲英文去溝通，跟住佢就用 Google Translate 捉我哋旅途愉快。呢間街檔咧真係值得推介，咁因為應該有個牛腸鍋啦，同埋有啲燒嘢食咧都幾好味嘅。咁佢都係500-600 yen 到啦，咁應該我哋食咗就1800 yen 咯，都唔使2000 yen，即係幾廿蚊都100蚊之內。如果依家對5嘅話，咁我覺得值得推介，同埋個位置咧好方便嘅，就喺天神咧個車站一出嚟咧就係啊，個 Minna 商場對面咧就已經係嘅。咁可以大家嚟試下啦。如果覺得台屋咧就多人咧，呢度真係一個唔錯嘅選擇。佢真係幾好生意，我想話我哋坐喺度咧不斷有客來往，我翻台好快，其實都係啊。但係就呢度就唯一唔好處就大風，都幾大風下，所以台屋都係大風㗎啦。係啊，啱喎，係咯。咁大家可以一試啊，不妨。